今晚11點你會做啲乜嘢啊？反正風繼續吹，11點上醉。Monday to Friday Metro Broadcast 伴着你，總之今晚會遇埋你，會遇埋你。風繼續吹，主持范振鋒、譚君朗。哇！今日咧我哋就會同一個咧就係全香港啦最細嘅唱作人係啦傾偈。我想講半年前見咗佢啦，半年之後佢大個咗好多。我都覺得啊，係感覺佢由成熟咧已經開始有啲熟女嘅味道啦，已經好誇張。不過唔係啊，可能即係叫做即係佢都雖然真係好細個啦，就係講緊啦。Hazel 你好 ，Hazel。係啦，陸海柔啊 ，Hazel 咁啊就即係之前出道嘅時候咧，就舊年咧9歲啊嘛。咁可能咧，因為都算叫出咗嚟做嘢啊，即係雖然你真係要讀緊書嘅，但係呢個你就算你當玩都好啦，咁但係其實係即係又係好似其實同啲大哥哥姐姐都係一樣啦，要做好多訪問啊，見好多人啊，都要得體啲啊。係啊，突然間你喺你嘅生活入邊咧，係咪多咗即係識咗好多人啊？係咪喺一年？係啊係啊，一日有時都識咗好多人哦。係啊，其實我覺得係你可以即係一路啦，每一個禮拜都已經可以識到好多唔同嘅。以前咧未做歌手嗰陣時咧，好耐先，即係成日都係嗰陣時啊，同埋你因為可能嗰陣時都係喺學校會見到好多即係唔同嘅人啦，因為我哋學校始終都好大，好多唔同嘅。咁但係唔係嗰種唔會識佢噶嘛？係我係唔識佢，但係我可以。即係好多時候都會慢慢認識嘅話做朋友，但係其實我想講之後都唔再講，我哋純粹話做朋友啦。不過因為其實我哋個年齡分得咁大咧，就好難可以一齊玩。同埋你以前好難，即係如果學校嚟講，都係識嚟，即係可能都係或者成日見到嘅都係嗰啲同學啦，或者高班啲啊，或者低班啲啊，唔同班數嘅同學啫。但係如果有陌生嘅朋友、陌生人咧，即係其實係可能以前我讀緊書，一個月都唔會識到一個咯。係嘅。而家你識咗好多，有冇好多同啲哥哥姐姐或者差唔多年紀嗰啲咧識到啲？我都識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啦，琴日啦，都有。今日啦，我亦都啦，因為我唱歌跳舞我要上堂嘅，咁所以都覺得我可以識咗好多唔同嘅喺嗰度學校嘅朋友。你覺唔覺得自己大個咗，好似阿朗哥哥咁講，即係喺呢直期出道半年啫嘛，係咪啊？半年。係啊係啊。係咯，因為你識嘅人仲唔係話同你差唔多年紀喎，因為你而家識咗好似我哋咁樣，我哋呢啲全部幾十歲啊，有差唔多攞比我比阿反哥哥大嘅人都應該仲有啲識嘅係咪？仲大過我都仲有啦。咁所以你咪可能嗰個成長係好急啊！呢幾個月直情咧睇嘅嘢或者講嘅嘢、面對嘅嘢又個內容又唔同。如果你同你啲同學傾偈，完全可能唔係啲大家講嘅嘢唔同噶嘛。我覺得我個腦咧係有幾個有幾個 mood 咁樣咯，即係如果可能係同媽咪、爹哋講嘢啦，又變翻可以嗲啲，變翻 BB， 變翻乖女嘅 ，OK， 講翻廣東話。但係咧，我係我姐姐喺隔籬啦，跟住即刻好講笑咁樣嘅方法同佢講嘢，亦都係講英文嘅。跟住咧，有對我妹妹啦，又會好即係我憎你，你憎我咁樣嘅態度一齊講英文嘅。但有時咧，如果媽咪、爹哋喺度啦，跟住我講開廣東話嘅話，同妹妹講嘢，我會講廣東話嘅。有唔同嘅毛喺度。係啊，跟住出邊語言毛多個。係咯，出邊街出邊街而家對住其他人咁點咧？有個腦係點樣去轉咧？唔好理其他人。我就咁即係理你自己 ，OK。做好自己，係啊，做好自己。妹妹同你爭幾多歲啊？妹妹真係1年半嘅。好近啫，好開心。我留意到咧，Hazel 今次咧見到佢同半年前有啲唔同。我見到你有漂髮啊，有染髮咯。喂，學校俾唔俾噶？我嗰時其實都已經有嘅，只不過我嗰時深色啲係嘛？係都已經開始即係開始冇乜啦甩色咁樣咯。跟住最近再染過嚟，咁所以就咁樣咯。有冇瘦咗啊？呢幾個月有冇啊？冇特別喎，都差唔多，但我高咗。我好開心，我前幾日咧，因為可能望落瘦咗咯。我前幾日咧係128 cm， 跟住咧過咗3-4日度啦，我變咗131 cm。你每日度住㗎？我嗰時好心急，所以度咗。你好想快啲高啊嘛？係。你想去到幾高啊？目標？
我個目標係升中學之前去到138 cm， 138，係即係高10 cm。咁唔高喎，好矮，138我講到長大啊！哦，到長大，你20歲想我想要165 cm 度。哦，適裝你都正常唔想好高普通女仔咁樣係，我唔想太矮，我唔想太高。 OK，係咪驚太高識唔到男仔啊？太高其實我覺得我唔知㗎，我自己就覺得唔係咁好處，點解啊？因為靚啲啲咩高啲？好多嗰啲即係嗰啲門咁樣啦，通常都係好矮咁樣啦。撞親佢係我驚撞親咯，就係好多因為香港好多地方都好矮好咁扁。但係好多歌手咁樣香港啊好，外國好，即係譬如Kelly 啊、陳慧琳啊，咁啊外國 Taylor Swift 啊，你都係好高嘅女仔，好型咁樣噶嘛？你又唔覺得佢哇好型啊咁高？我覺得高咧同埋矮咧有兩個唔同嘅好處嘅。兩個唔同嘅型嘅，係矮又矮型嘅。矮咧，我唔知點解我覺得如果你細個啲矮會好啲，因為咧啲人望你啦會好似細個啲啦，跟住啲人會對你好似好啲咁樣。啊，你都識喎，咁因為細個讓你好細個。細粒，我哋成日講咧，即係咧女仔尤其是細粒咧就好襟啊，個襟路啊。同埋咧，有啲人成日譬如已經係30幾40歲咧，如果佢細粒咧，你成日望佢，你都覺得好似10幾20歲同埋咁覺得。係啊，會㗎。啊，你已經知呢啲嘢咯，識呢啲嘢。咁啊，你學校咪講英文嘅？係學校講英文係國際學校嗰啲嗬。咁啊，啲同學係咪都知道晒你做歌手㗎啦？係啊，全頭我冇同你哋講，佢哋都唔知點樣發現咗嘅。哦，你冇同佢講㗎？有陣時我冇，唔係我因為我有幾個朋友。最初嗰時冇講嘅。最初得幾個朋友知道啦，因為佢哋我 MV 裏面啦，但我唔知點解嗰一出啦，亦都好多唔同嘅即係朋友啊或者學生啊，我都有見到。咁你冇啲同學即刻你要叫佢即係喂 follow IG 啊啲啊？冇特別喎。有冇啊？你有冇幫佢哋簽名啊？即係簽定啲名，等佢哋第時可以攞翻出去賣啊？冇喎，反而啦，我巴士上面咧有搭校巴嘅，我有個 bus auntie 啦，我哋叫咗佢做。咁啦，bus auntie 啦就揾日啦，叫我幫佢簽名啦，跟住話佢到時大個啦，到時佢就可以買啦。賣出去啦，跟住可以發達。你係咪有你作練咗設計咗個簽名出嚟㗎？我哋已經設計咗個簽名出嚟。有啦，已經係咪？唔係啊，我細個咧見到媽咪有個簽名，跟住見到好多人都有個簽名，好靚啦。即係好細個已經整咗個簽名㗎啦。跟住係我想要整一個靚嘅簽名，但我想講咧，我唔知點解覺得自己個簽名唔係咁靚。我想要。咁你慢慢大個你會改，同埋啲字會越嚟越靚咧，你就覺得你變唔翻以前細個嘅簽名嘅。係咪簽名？我細個都係咁樣，因為所以我知。我見好多人都係潦草，跟住我就學咗佢哋好潦咁樣畫。係嘛？但係我覺得靚得嚟又好核突。靚得嚟好核突，真係可能呢個就係你嘅特色咧，即係嗰個簽名嘅特色。Hazel 嗰一個字好靚，但係 look 又好奇怪。其實 OK 嘅，因為我簽英文名，因為我即係綠係嘛？係咪先？你唔係 look 我會簽啊，我會簽 Hazel look 咁樣。係咯，你姓陸啊嘛。但係咧，如果簽中文名咧，好 simple 嘅就咁，即係寫翻平時，又唔識點樣寫得靚啲。風繼續吹，主持范振鋒、譚君朗。最初點樣會做歌手嘅？突然間你點樣係有一日係點樣？突然間會發生呢件事嘅？咁嗰陣時咧，我有個表姐嘅，咁咧佢大我2年度啦，跟住佢都已經喺上網度見到 Blackpink。跟住嗰陣時好中意佢嘅，佢同我介紹 Blackpink 啦，跟住我都好中意佢哋啦。跟住啦，媽咪啊，亦都會俾我睇好多唔同嘅香港嘅歌星啊，同埋亦都會俾我睇 Taylor Swift 嗰啲表演嘅。咁跟住嗰陣時啦，就慢慢睇下，都發現即係佢哋全部都有唱歌嘅，我就覺得我自己都想唱歌喎，跟住我就咁樣開始咗去學咯。佢但係你2年其實都係得幾歲啫喎，嗰陣時即係話幾年前即係咩啊？啱唱歌。我表姐係表姐大佢2年，佢大佢2年，佢表姐都係11歲咯。嗰陣時未係嘛？你未係9歲係嘛？嗰陣時喺6歲7歲到。哦，你6、7歲就已經諗住唱歌㗎啦，即係咁係咪啊？我係諗住學咗唱歌先。學咗先，即係跟住我小朋友超早熟。我嗰陣時咧，我係唔知道即係成件事係點樣啦，我就純粹想知道，我想好似 Taylor Swift 咁樣，或者好似 Blackpink 咁。咁你嗰陣時開始學音樂未啊？嗰陣時即係 before 你而家因為嗰陣時你就學唱歌啊嘛，直情係咪？我嗰陣時都已經開始咗學跳舞，不過我就冇學特別嘅
冇特別嘅樂器或者冇特別啲音樂嘢。後尾咧，後尾我而家有學緊琴嘅，學琴跟住其他啦，我可能識少少 ukulele 啦，不過我自己就唔會話我識嗰啲嘅。吉他仔嗰啲係啊，我識一首半首歌咁樣咯，但我就唔會話自己真係好叻咁樣咯。琴就一路要係 Yeah 係學緊 classical。我係唔跟翻classical 嘅，因為我係唔考級嘅，我純粹係下基本功咁樣嗰啲啦，學翻啲 scale 啊，同埋學點樣自彈自唱。我咁即係學 jazz 嘅喎，少少係。係嘅。咁啊，唱歌咧，唱歌係學嗰啲叫咩？聲樂。唱歌我一開頭係學翻 musical 咁樣嘅嘢嘅，因為初我唔係即係我唔知咩點樣分咁樣啦。 musical 咁即係點啊？即係要練聲啊。 opera 嗰呢啲啲係啊。嗰啲係嘛？係啊山歌。我發現咧，其實咧，算係你可能個方向唔係 opera 啦。如果你初學 opera 咧，有好多基本功都會之後識，跟住會幫到你。我覺得會㗎。係啊，你個因為你都已經識點樣開聲用丹田。係啊。點解唔會雙聲咯？同埋你識用 head voice、chest voice 咁樣。而家去到邊度啊？你去到咩啊？我而家佢係 good voice 咯，而家上到頭咩啊 ？head voice。我可以上到 head voice 嘅。腦咧係咪去到腦嗰度啊？我其實咧，背脊啊！有啲人即係用背脊唱歌，用背脊唱成歌用背脊發聲啊！話勁到就係啊！嗰年張學友都講過噶，即係頭嗰啲係好基本㗎啦。去到即係有啲人去到話，即係感覺到自己好似哇背脊都可以有啲共鳴嗰啲係啊，係會有王傑係咯，王傑係話佢失聲之後，佢而家係用背脊做共鳴㗎嘛，令到佢 hold 住。唔知係咪得唔得啦？我唔理解。唱下歌啊！唱歌啊嘛，原來一早係㗎啦，用背脊唱。佢最早。好啦，咁啊，今日就派第二首歌啦。呢首好啦，介紹一首新歌先 ，Stay True 啊。有冇讀錯啊佢？冇啊，咁咧讀錯死鬼咗算。Stay True 啦，係一首啦，俾大家即係聽嗰啲人知道啦，唔好即係可能上網啊，見到嗰啲批評嘅 comments 啦，去將自己啦變成第二個人咯。哇！你講到好傷心咁，你係咪知啲乜嘢？係咯，你係咪有睇嗰啲 comment？唔好因為嗰啲唔好嘅評價去改變自己。你有冇啊？你有冇睇過？我其實多唔多睇你人哋留言？因為我唔係好睇自己片喎，第一即係你冇睇自己 comment，好事嚟嘅。好睇人哋嘅 comment。 OK 咯，第二我唔係好識讀中文嘅 comment，所以叫佢哋如果你留言咧，留英文啦。不過咧，因為咧媽咪係即係幫我睇咗個 account 嘅，因為都係媽咪幫我 post 嘅咁樣啦。如果有啲 comments 佢都會俾我睇啦，跟住通常都冇乜特別嘅，通常唔使理，因為嗰啲人通常係想講而講，佢哋好悶，乜嘢都冇做，因為佢哋做唔到。呢首歌係你自己作嘅喎，係啊，作曲咁嗰個內容頭先你講，譬如你想話即係睇完啲留言啲可能唔好嘅，都要繼續自己做自己啦，係咪？想講啲表達呢啲係你同填詞嗰個 Anita 係咪啊？Anita 姐姐係你同佢講啊，定係佢自己諗俾你㗎呢個方向？係我四首歌係 plan 咗要即係點樣個 subject 咁樣，係啊，你諗㗎？係。我會話我諗咯，係啊，不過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 suggestions 啊，或者好多 advice 咁樣咯，好多意見俾翻佢。係，跟住後尾就其實我聽翻個曲啦，我就覺得唔係喎，真係幾適合呢個 topic 喎，跟住就選擇咗要做即係咯。呢首係一首咩曲咧？咩嘅曲風？咩 style 啊？我都唔係好識解釋喎，Oh no！我覺得其實 dancer，我覺得都係啲輕快啲嘅嘢。我覺得係啊，我都覺得可能好 pop 咯呀。pop dance，因為好多時講呢啲人生向啲啊，即係究竟做唔做自己啊，多數都會出慢歌噶嘛。點解你會即係喺呢個方向底下，你會想寫快歌？因為我自己本身就快歌係表達到自己啦，咁所以我都想要即係可以 show 到，即係你要表達到自己。同埋你中意跳舞嘛？係啊，佢話我中意跳。咁所以嗰個舞都係你自己諗出嚟嘅。個舞啦就係我個排舞老師、跳舞老師、主就有師教嘅，都係去排咁樣咯。跟住其實我覺得
好好，因為咧我好中意嗰啲 style 嘅舞啦 ，jazz funk。我覺得我跳得好，我覺得我自己就中意呢個 style。即係容易 handle 啲嘅嘢。係。佢嘅 MV 度就又睇到你跳舞咯，就係可以。咁啊，自己覺得點啊？呢個跳成點啊？我覺得其實仲有好多嘢可能可以 improve 咯，可以進步嘅。因為其實我而家睇翻啦，都有啲嘢我係。即係老師有講過，我要留意下，但係我後尾都係仲 fix 唔到，因為我都想要，即係可以，即係 in the future 啦，可以繼續改。練好耐啊！你呢個 MV 即係拍之前要去練好多次啊，自己。我哋因為頭兩，因為係每一堂1至2個鐘度，咁所以咧，我即係頭幾堂啦，都係排個舞啦，跟住之後就要係咁練啦，跟住之後就要再執嗰啲。幾耐上一次堂或者排？每一個禮拜有1-2次或者1次off 1-2個鐘，係啊。求你天生風格，釋放電流吧，你可拉給一個夢嗎？求你率真想法，找到自由吧，聽見攻擊似小就當。Just stay true to yourself， 相信你的心。Just stay true to yourself， 堅守所以勇敢。Just stay real to the world， 不怕太天真。Be the special one who stays。要信自己 ，cause you are shiny shiny。Let the world be your runway。cause you are coming。要信自己 ，cause you are lovely lovely。You have a spark that makes you ready to slay。你有很多想法，可變做無限。你要再次可惡評價。你有一種魔法，可創造神話。記得把握寶貴時間。Just stay true to yourself， 相信你的心。Just stay true to yourself， 翻緊鬥最奇幻。Just stay real to the world， 不怕太天真。Be the special one who stays。要信自己 ，cause you are shiny shiny。Let the world be your runway。要信自己 ，cause you are lovely lovely。You have a spark that makes you ready to slay。You have a dream, just believe, cause you can be whoever you ever dare to be。要信自己 ，cause you are shiny shiny。Let the world be your runway。要信自己 ，cause you are lovely lovely。You have a spark that makes you ready to slay。一生夢想可創造一切，終可創出你傳奇。我信夢想可記錄一切。You have a spark that makes you ready to slay。風繼續吹，主持范振鋒、譚君朗。留意到 MV 咧，啲衫好靚喎，係你自己揀啊，定係導演去幫佢諗埋噶？係媽咪揾嘅媽咪就係你嘅 stylist stylist。啦。咁啊就係都見到好多係你係咪自己中意嘅嘢擺埋喺 MV 入邊？譬如話呢隻貓咪咁樣，咪咪係啦，係咪啊？呀，我係啦，嗰陣時啦，我哋拍嘅時候啦，我哋係冇 plan 過，其實我純粹擺咗我兩隻咪咪
喺嗰個 computer 嘅角位啦。有佢哋話即係可以擺下啲嘢咁樣啦，跟住我就選擇咗擺咪咪喺嗰度。好多隻噶喎你。係啊，我有42隻。係咯，次次都唔同嘅喎，係咪？成日帶出街或者嗱，你而家攞咗一隻出嚟，咁其他嗰41隻你咪冷落咗佢哋咯。唔嬲咯。唔係啊，因為我哋會 take turn。take turn 即係會換嘅。呀。哦。不過通常佢哋係帶出街嘅，跟住有啲係睇戲嘅，有啲係瞓覺嘅，有啲咧。呢隻咧？呢隻係帶出街，唔瞓覺嘅。呢隻會坐喺窗口陪我瞓覺。係啊，唔會攬住瞓嘅呢隻。佢應該聽唔明我嚟緊要講嘅嘢。佢個情況咧好似收兵咁啊，即係咧每隻貓咧都有唔同嘅功用啦。都睇戲嘅呢隻係，呢隻食飯嘅，呢隻沖涼嘅，呢隻陪我出街嘅，接我嘅呢隻。係啊，每隻都有唔同嘅用途。知唔知咩叫收兵啊？我有少少明白，少少唔明白咁樣。少少明白，少少唔明白。但係嗰啲就會明噶啦。你而家有42隻兵。觀音知唔知咩？觀音娘娘知唔知啊？觀音拜神嗰啲知唔知啊？觀音兵嗰啲叫做有個觀音貓嚟啊！係啊，咁啊呢個 MV 仲係講好似你係一個未來嘅人咁係咪啊？咁啊入邊又有點樣去個 MV 又點樣去表達到你同啲歌詞係有關嘅咧？喺裏面咧個故事就係我係一個外星人咁樣嘅人 creature 咁樣嘅嘢啦。着件銀色嘅衫就係外星人啦已經。我留意到裏面有畫畫添，係嘅。幅畫係擺咗你屋企嘅，而家係幅畫唔係，嗰係 print 出嚟。哦，係版畫嘅。一個係 blank space 啦，係我朋友 print 上去嘅，一個係 print 出嚟嘅，跟住喺對面除咗一個 props。props 嚟嘅。係啊，咁咧嗰啲個故事咧就係我呢個外星人咁樣嘅物體啦，就。係咗幫我啲朋友咁樣啦，咁啦我個妹妹咧就玩滑板車啦，跟住咧就即係跌親啦，咁跟住我就會即係同佢講好好嘅說話，跟住佢就會對自己有信心啦，跟住可以即係玩翻啦咁樣咯。咁跟住啦，我覺得其實即係因為我首歌啦，唔係只係唔好俾嗰啲唔好嘅評價再將自己改變啦，亦都係因為你要對自己有信心，所以我覺得呢一 part 都好即係 show 到嗰啲詞咯。我想知你點睇啊？即係如果當然如果網上面見到啲人讚美你嘅說話，當然係多謝啦。但係你會點樣睇一啲批評你或者質疑你嘅說話咧？我首先會分佢哋係咪真係純粹想講而講啦，但係真係我可以拎到嘅好嘅 advice。我要睇下即係咪一啲佢哋係純粹想講，因為佢哋冇嘢做咁樣嘅啲評價。但係如果係真係有用嘅評價嘅話，我會睇。即係講得好仔細嘅假設譬如話，我覺得咧你可能呢隻歌咧，我睇到你 MV 咁啊，如果你跳多啲jazz 咁樣啫，就會好啲啦，或者多啲hip hop 咁樣。係，咁我就會 link 翻佢哋個 advice，跟住吸收個 advice。因為我嗰次見到你咧，就喺邊度啊？原來你跳咗嗰個舞就好叻嘅咁樣係嘛？咁即係又講得實質啲，你就 OK 嘅。咁你即係你都曾經有睇過嘅，即係英文嗰啲 comment 留言。係媽咪讀俾我。哦，媽咪讀俾你聽。係。媽咪有冇選擇性啊？有啲唔好嗰啲都唔想話俾佢聽啊，都有嘅，都要嘅。媽咪喺現場啊，因為我覺得好好啊，即係佢9歲啦，即係嚟緊10歲啊，但係佢係好成熟去處理到一啲評語啊。其實係一個好，即係其實一啲唔中意 Hazel 嘅人，我覺得可以即係認真啲聽呢一啲位，因為唔係個個都可以做到去處理呢一啲嘢咯。咁同埋你而家開始又會已經諗住，雖然得10歲啦，而家已經10歲啦吓，跟住就已經係諗住第時都一路係大個咗都係做歌手啊。係都希望噶。但係我有 backup plan 噶。如果我做唔到 Plan B 啊，我有 Plan D 添。Plan B 啦就係做跳舞老師啦。Plan C 啦就係啦做嗰啲補習啦，幫啲小朋友補英文。爭咁遠嘅做老師，我本身係演藝圈嚟啫。我以為你話去做開間舞蹈學校或者係開個做 musician 咁樣。我以為作曲嗰啲咯，係咯，完全係唔關事。去做老師。Plan D 咧就係做嗰啲即係寫書咁嗰啲咧，做個 offer。小說家、作家。因為我自己本身個人好中意英文嗰啲個 topic 個 subject。你中意睇過英文嘅小說噶？我好中意 fantasy 嘅。咁而家
譬如而家做歌星，你而家做咗係啦唱作歌手啊，你平時作曲好似喺今次呢一隻 Stay True， 你係要點樣去作出嚟㗎？你用咩樂器啊？定係啦啦啦？定係點樣作㗎？作曲咧，我就通常係用我個琴嘅，我會可能彈啲 melodies 咁樣啦，跟住如果我覺得好聽嘅話，我就會寫低，跟住算係唔好聽我都會寫低，但係 backup 第二個字。你會唔會配埋 chord 㗎？而家已經識自己。我唔會配住 chord 字嘅，主要寫旋律先，因為我會主要寫個 main melody 係啊 melody， 跟住又要有個 rhythm 咁樣係咪？但通常嗰啲係後尾先擔心，唔好擔心住先，唔好諗住咁樣嗰啲，慢慢有人砌上去。今次就編曲就係James 啊，都係啊 James 哥哥係啦，又同埋佢都喺一齊幫你錄音係嘛？係啦，佢係你監製嚟嘅。Yes。係啦，錄音點啊？錄音過程今次。錄音咧，今次咧，因為我哋拍咗分開2日咁樣嘅，咁跟住啦，第一日啦就 OK 嘅，跟住揾到啲音咁樣啦，都要執嘅，咁樣啦，跟住第二有啲音要唱準啲啊，咁樣啦，或者可能有啲詞我咬得唔正咁樣啦，跟住第二。你咩好多懶音啊？佢話我可能即係魔法個魔去唔到。夠魔。你係夠魔法，你知咩叫懶音啊？即係好似國字，有啲人係講個國字，唔係講國字嘅，國家個國。我有力太，OK。即係發錯聲咁樣咯，嗰種位置。譬如我想唱，我今日想唱歌，咁係唱歌，我唱歌，唱歌。我覺得係我有陣時咧，一路由細到大認為呢個字係咁樣發音咧，所以我係咪永遠都係咁樣發音？跟住到真係有人同我講先至，其實你咬得唔正，我先至原來係咁。我一路都以為係呢個方法講嘅喎。以為講咗就係，但係原來講咗仲有得好啲嘅。因為我身邊好多人都會講，即係好多人都會講，即係快快脆脆講咪講得可能就係我聽錯咗咁樣啦。跟住就會係講 G 尾。講，你而家係講，但係係講，我唔同你講啊，係啦，冇錯，唔想同你講嘢，講，所以嗰陣時錄音就係瘋狂去執呢啲字，係咪？係啦，好啲啦，係啊，所以我有好多呢啲嘢要執咯。不過可能你即係英文講開英文，你又唔知嘅，真嘅好多。我覺得啦，因為啦嗰啲音啦同英文，我覺得好大分別，因為你講個音一歪少少啦，就唔係一樣字，就講粗口啦。或者第二個意思咁樣，James 會鬧你啊咁，定係佢對你都好温柔啊？佢好温柔啊，咁都好啲。錄咗幾合理？錄咗2日，每一日要錄幾耐？每一日錄咗幾耐到啊？我冇睇時間，2至3個鐘。咁都 OK 啊，好快喎，係咯。風繼續吹，主持范振鋒、譚君朗。而家你已經做緊歌手啦，派咗第2隻歌啦，都有呢個半年嘅時間啦。咁但係你個心咧諗係點樣嘅咧？係你想得到啲咩咧？定係已經係會唔會諗埋啦？即係有啲做歌手嘅希望我都因為我有成本噶嘛，做歌要錢噶嘛，係啊，我都想喺度賺翻錢噶，定係你完全冇諗呢樣嘢噶？單純開心。我諗住升中學嘅時候，可能中4咁樣啦。我想要教補習英文嘅。跟住就賺錢，或者做跳舞老師，賺少少錢。即係佢冇諗過唱歌可以搵到錢。我諗住呢個係分開 side job 咁樣咯。即係賺咗嗰啲錢就嚟做音樂，做自己嘅歌係咪啊？同埋因為我本身自己好中意小朋友，因為我覺得佢哋好 cute。你啲小朋友嚟，即係好細個嗰啲好 BB 小朋友。跟住到我大個，我會好中意我而家呢啲嘅小朋友。教幼稚園 BB 嗰啲仲。我見過嗰啲幼稚園 BB，因為有學校啦，有搞過個活動啦，係高 form 啲嗰啲啦，就要去即係佢哋我學校嗰個幼稚園啦。跟住咧，我好開心又可以翻去我之前細個嗰個 kindergarten 啦。跟住之後，我哋就喺嗰度要幫嗰啲老師去教嗰啲小朋友咁樣咯。你唔怕啲小朋友好曳嘅，好嘈嘅？
冇喎，啊我妹妹本身都係好曳好嘈。哦，所以日日都慣咗。 Yes，我係咁笑啊，因為喺我哋眼中佢係小朋友啦，但係佢個口中佢係講人哋係小朋友啦，係喎就搞到佢好似好大個，突然間就我都話佢成長咗好多啦，但係半年成點解就係個感覺佢好成熟啦，但係我一望其實佢都好細個啫喎， 10歲啫，啱啱先係。你幾多月生日啊8月？8月啊，10歲多少少啦，而家係。但係佢好有 plan 咯，佢好有 plan 呢個位係。佢唔會因為我而家唱歌啦，我係 artist，我就唔完全荒廢學業啊，唔理其他嘢。佢係繼續去 run 嘅所有嘢，係唔會有嘢止步嘅，好忙。頭先先放學冇幾耐，跟住放完學又即刻又要可能做訪辦，跟住訪問完可能又要上堂。我覺得係兩樣嘢嚟，因為一個係去玩，即係點樣？一個會係去 focus 去你個重要嘅。好重要嘅一樣嘢，一個咧就係 focus on 多啲係有少少玩咁樣。即係讀書對於你嚟講係必須嘅，但係即係唱歌啊、跳舞呢啲係你嘅興趣嘅。Yes，所以你唔會覺得，譬如而家唱咗歌，因為有啲歌手可能佢都係一路讀書，可能但係佢又讀緊大學啦，咁就大個啲啦，咁但係跟住唱咗歌，咁係其實佢哋話哇好忙啊，忙到緊要，有啲甚至乎係忙到咧突然間有兩種都有。有啲就話我呢一年先唔再唱歌啦，唔唱啦，讀好書先。有啲就唔係喎，有啲人又休學喎，休一年學又有喎。為咗唱歌唔讀書，係啦又有。但係你而家你兩個一齊，咁所以你因為你中意，所以你唱歌你都唔你會覺得自己好忙嘅，好辛苦嘅，有時都其實。我覺得辛苦實會嘅，但係如果你為咗中意做你中意做嘅嘢，我唔會覺得。係冇咁麻煩。咁你會唔會冇咗好多時間？你會攰咯，我覺得係會攰嘅。會唔會因為你唱咗歌去做咗可能宣傳啊，或者錄音啊，要練舞啊，咁會唔會好多時候就冇咗時間自己去玩嘅時間咧？咁又唔會喎，因為你當咗呢啲係你嘅興趣，你就去玩啦。我會話係我有3個唔同嘅嘢，一個就係真係要好重要education 咁樣啦，我覺得因為算係啦，如果到時唱歌跳舞都唔 work out 啦，我都要好叻有唱歌跳，如果唱歌跳舞唔 work 嘅話，我都要好叻有嗰啲係啊，咁樣可以幫住我自己啦。琴日咧亦都係咧，如果覺得啦我 fail 緊 at school 啦，我唔覺得啦，我應該 focus 緊我唱歌跳舞，我覺得我應該可能 quit 少少去 focus 翻我嗰啲學習咁嘅嘢啦，先至去唱歌跳舞咯。我呢個年紀嘅時候淨係諗住去玩嘅大佬。我9歲，我而家諗我唔知諗緊乜嘢，落街篤住魚蛋好過啦。我9歲我仲讀書，而家諗唔到我9歲咯，諗緊乜嘢已經。第二咧就係唱歌跳舞咯，因為唱歌跳舞其實咧，即係我都係咁樣啦，都係玩啦。但係雖然如果係玩，都仲會有少少辛苦啦。跟住真係去玩嘅玩咧，就通常我有嗰啲即係 free time 咁樣就去做。因為其實我去玩啦，都唔使特別做咩，因為喺屋企啦，都已經會陪妹妹啲。有42隻貓公仔同你玩啊 Yes， 佢真係可以攞勁爆計劃大獎，咁細個就已經 plan 好以後啲嘢。卓越啦，好嘢，10歲 Hazel 啊，卓越歌手。好啦，今日就 thank you 晒 Hazel，好啦，放學啦可以，OK，下次見，拜拜，拜拜。